大家好，我是金梦剑远线，由港建筑研究今期第13集吴州海湾旧址的隔热通风夹层的花窗分布和列年。咁就先讲以埃洞为例啦，就讲解一下呢、这个隔层小花窗嘅分布规律，然之后简单介绍下其他洞嘅情况，最后面就总结。我哋睇到埃洞嘅东面，佢个呢个楼顶房间嗰度系有个种细花窗仔嘅，就呢度位置呢种。咁就我哋睇到呢条楼顶房间呢度啦，系嘛？就佢系呢边东面，呢边北面，佢都系。圍住一周都有嘅，就一排過一排喎，咁咧就呈現一種連續性分布啦。我哋入一間房間都得，然之後就喺呢度位置入。咁咧個張相咧就係喺嗰度咁樣照過去嘅，所以咧佢哋窗就係佢哋窗。咁個張咧就係喺房間裏低照翻出嚟，所以咧嗰只門咧就係佢哋門。我哋睇到一樣細節，或者個一隻情況就係咩咧？就係、是、呢隻花窗佢只能夠喺房間，只能夠喺外邊睇得見。在房間裏面是看不見的，我們注意到那度位置，那度位置的就應該對應那度位置，但是我們見那度是沒有花窗的。那呢另外呢就是那度位置就是那度位置，那呢就對應住那度位置，同樣都是在外面就見花窗，裏面就沒見花窗的。所以的話呢就有可能它是存在一種就是水平的夾層，就是它那度等於佢個度有一隻夾層咁樣過嚟，個度有一隻夾層過嚟，所以咧就係喺房間裏底咧就睇冇見。我哋睇再睇下其他嘅地方，咁就呢邊南邊、呢邊西邊啦，同樣嘅都係圍一周過嚟嘅，圍一周全部個度全部都係有呢個花窗嘅。咁就西北邊嘅都係嘅，嗰邊係嗰邊北邊，嗰邊西邊，西北邊嘅都係有花窗嘅。咁由於咧佢嘅分布啊，佢都係分布喺呢一個房間垂直方向嘅呢一個上方。咁咧就猜測佢最有可能嘅就係隔熱層通風層咁樣咧就設置呢個窗仔嚟做通風。所以跟住落嚟嘅問題就係我哋試下就，我哋啱先講嘅係呢個樓頂嘅房間有嗰種嘅花窗分布，咁其他地方佢有冇有咧？答案係有嘅。我哋先睇呢個南邊三樓，南邊三樓嗰度我哋見嗰度係有一排過嘅，定一排過嘅嗰度。我都排過嘅，佢都係有呢個存在嘅。咁咧就因為咩佢存在咧？實際上咧原因咧都係好簡單，就因為佢係喺呢個房間嘅上面，佢正正就係樓頂。房間嘅上方正正就係樓頂。點樣講咧？首先嗰度係四樓，咁咧就嗰只角就係嗰只角，同樣對應嘅就係嗰只角。我哋睇到。佢呢度三樓上面對上嗰度位置，佢正正就係嗰度位置，喺嗰度位置。咁嗰度位置係外露，綠色嗰度咧正正就係、是、正正下低正正就係房間。所以咧嗰度咧佢係捱太陽曬住嘅，因為佢個舊啊，佢個上面樓頂嗰粒房間，佢冇遮到嗰度位置，即係佢只係咁樣樣嘅，佢冇係咁樣出嚟嘅。如果出埋嚟咧，咁樣咧，嗰度咧，佢就捱遮住，咁樣咧，佢就咪捱曬。我哋睇北邊啦，北邊同樣嘅係嘛？同樣嘅嗰度一排過嘅，嗰度北邊嘅同樣係有一排過嘅呢一個花窗，正係因為佢呢度北邊嘅上方，呢度北邊嘅房間正上方，佢就係咩咧？佢就係樓頂，所以捱員工照，所以咧佢就設置呢一個隔熱層喺度。西邊同樣嘅就係又有一排嘅花窗，咁嗰邊咧就太遠望唔見，佢就放大喺嗰度位置，同樣嘅都有嘅。需要注意嘅就係咧，佢呢個主樓梯間呢度咪有，主樓梯間呢度佢冇設置到，咁咧就有可能因為佢呢個樓梯間佢係有隻整狀分布，從上至下有隻樓梯整咁樣，佢可能佢嘅呢個通風啊都比較好，所以咧就冇設置到。前面講咁多都係圍開跟住落嚟嘅呢個環節，最後環節嘅就嚟啦。前面嘅都係圍緊呢個環節而鋪墊嘅，就係呢個就東邊。東邊呢度咧係特殊嘅，同時亦都係呢一個視頻嘅意義，就係我哋會發現東邊呢度位置，佢只係有兩邊有，兩側有，
中间唔系有嘅，中间唔系有嘅，就是、两边有，呢度就呢度，呢度就呢度。咁咧，佢咧就呈现出呢种间断性分布。佢为咩会咁样分布咧？实际上咧都系好简单，因为佢上高有呢嚿嘢介住佢，上高有嗰嚿嘢介住佢，有嗰嚿嘢介住佢。我哋简单估一估啦。因为我哋可以定位一下，就系、是、以呢两嚿排水管嘅呢一嚿分接呢一个排水入口做分接点，咁咧就系高度1、2、3个孔。咁就對應呢度1、2、3個孔，所以呢所以呢某有花窗嘅嗰只位置，正正就係上高有呢一隻鳳家喺度壓住介住。呢一度係東邊，我哋再望望北邊就清楚噶啦。就相當於咩呢？相當於呢度三樓嘅鳳家喺呢度北面嘅方向，佢就喺位於呢度位置。咁佢嘅正上方呢？正正就有一嚿鳳根喺度壓住你，所以佢個度上面嗰只鳳根，就形成一個天然嘅隔熱層。佢因為佢對於佢三樓嗰度，佢就買最頂，就買最頂嘅，所以咧佢就冇設置到呢個隔熱層。所以呢個理念非常之巧妙，所以呢度就係佢獨特嘅地方。所以我就專門攞出嚟講啦。咁我哋就可以解釋一下，就係佢嘅分布，就係、是、首先喺四樓樓頂就係全部圍一周嘅，有連續性嘅就圍一圈圍住四樓樓頂一圈。咁對對於三樓嚟講，就係南西北邊佢全部都係圍一圈嘅，只不過咧就係呢個主樓梯佢唔係有。然之後咧東面咧就係間斷性嘅，就係呢度依，就係啱先講嘅呢度，因為佢上高有嘅嘢隔住佢，所以咧就呢度位置就冇需要設置呢一個花槽啦，呢、这、一個就係佢嘅巧妙之處。我哋簡單講下其他棟啦，其他棟嘅情況，B 棟同 C 棟情況同 A 棟係一樣嘅，就是、因為佢上高呢度睇到就係花槽喺兩邊，中間唔係有，就是、因為中間有嚟上高仲有鳳間隔住佢，所以咧就冇需要啦。C 棟一樣都係嘅，C 棟情況同 A 棟同 A 棟 B 棟係一樣嘅。有意思嘅就係 D 棟呢度簡單講下 ，D 棟由於佢樓頂佢係冇有鳳間嘅，佢冇似 IBC 樓頂有鳳間，佢D 棟樓頂佢冇鳳間，所以咧三樓佢就係樓頂啦，嗰度三樓就樓頂啦，所以咧佢三樓佢就設置有呢個花槽，雖然呢度 D 棟佢呢度佢就唔係咁多，就兩隻啦嚇嚇，但係咧總體嚟講咧佢都有嘅。咁就呢度E棟上面嘅又係佢咩啊？佢上高佢咩啊？房間，所以咧就一排過嗱嗰度，東邊嗰度就一排過嘅呢個花槽。F 嘅話咧，就佢就冇設置到呢個隔熱層嘅呢個花槽，有可能係因為檔次低啦。因為之前我都講過啦，係嘛？F 棟佢呢個裝飾係比較低嘅，檔次比較低嘅，又或者係因為佢呢個空間比較大，即係室間空間比較大，空間大咁樣空氣流通咁樣，佢可能自然佢就冇設置到呢一個隔熱層啦。講開主樓啦，就簡單講下副樓啦。就副樓嘅就係話 C 棟副樓嘅一排過咁啊，呢度 E 棟副樓嘅呢度花窗，同埋呢個 D 棟呢度就拍得蛮几好啦，反正都有噶啦，即系但系就简单讲下嘅。所以我哋就可以做一只总结啦，系嘛？佢呢个花窗嘅呢个分布，系嘛？就系位于，就睇你嗰只房间，你嗰只房间系咪楼顶？房间系楼顶嘅，咁样咧，佢就系喺呢个房间嘅垂直面上方咧，就设置有呢个隔热层嘅呢个花窗。咁如果你咪楼顶嘅，系嘛？比如讲你个度咁样嘅。上高仲有鳳間隔住你嘅，佢賣樓頂嘅咁樣咧，佢就冇設置，所以就會呈現出呢種連續性同間斷性兩種表現。呢一個又係佢嘅設計嘅巧妙之處。講曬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